蒙面怪客，咁得唔得？美麗，哇，好靚啊！我聽爸爸講，媽媽仲在生嗰陣係好中意花嘅，嗰時好開心嘅啫。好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。不過就算有叔幾鐵石心腸都好啦，今日話晒都係你娘親嘅忌辰嚟，佢應該同你一齊去拜你娘親噶。冇辦法啦，爸爸嘅腦裏邊淨係識煮餸嘅，我都慣噶啦。嚟啦，我哋要起程噶啦。好啊，美麗，星哥，你哋嚟睇下。我哋要出去啊。哎呀，都唔贊助一陣啦，幫你大開眼界噶。睇咩啊？啊！犀利啊！高超嘅雕兵技術啊！不愧係潮友啊！冰雕披上咗花衣之後，就變成一條星龍。美麗啊，有叔呢個雕像唔通係？爸爸一定係諗住送俾過咗身嘅媽媽啦。咁啊好啦，美麗，有叔改變主意，肯同你去拜你媽媽啦。咁樣就證明其實有叔心裏面一直都有記住你媽媽嘅。所以我對爸爸有啲改觀啊。講開又講啊，有叔佢真係好犀利啊！係啊，技術層面同我哋完全唔同嘅。今時今日嘅廣州，我諗幾難有人喺廚藝方面叻過有叔嘅。係啦，星哥啊，其實冰雕嘅技術同廚藝有咩關係呀？我真係唔明啊！我哋中國菜只係單憑味道係唔足夠嘅，味、色、香、形，集合呢四樣嘢先算係優良嘅菜式。有叔嗰條冰雕騰龍已經達到登峰造極啦！哦，你不愧係陽泉酒家嘅副主廚啊！做得星哥師傅都唔簡單啊！講真嗰句啊，單憑外表真係睇唔出，原來有叔係咁犀利噶。我話晒都係爸爸個女，我好清楚佢嘅性格，佢對煮嘢嘅要求好嚴格，每一刻都追求盡善盡美。佢後生經歷過好多波折噶。啊，係啊，你咪話喎，睇有叔個樣咧就知佢要求好嚴啦。無端端行雷噶，一陣間實會落大雨啫。好啦，係時候要起程噶啦，趁仲未落雨好行啊！好啦，係咁同大家講聲先啦。大姐仔啊，幫下忙啦，幫我手拎嗰條冰雕龍咧。話過你幾多次啊？叫你唔好叫我做大姐仔啊！鬼叫你又唔大又唔細咩？叫你大姐真係最啱嘅啦。話嘅你都係咁嘅。朱龍你咪走啊！叫我唔走啊！你估我傻嘅咩？嚟，成日都係咁，冇你哋收啊！朱龍你咪走係咩嚟噶？仲捉你唔到？知道我嚟係未？睇下。收信人係爸爸同我。今晚務請閣下前嚟位於海中公園前面嘅西洋會館，到時我將會準備好多合時菜式同各種美食，包保令兩位大快朵頤。啊，原來係封參加晚宴嘅邀請信啊！真係恨死隔離咯，
真係奇怪啦，公園嗰座西洋會館乜唔係已經荒廢咗好多年噶啦咩？荒廢咗嘅。係邊個寄嚟？呢個印鑑係封信既然有呢個印鑑，咁你想唔開都唔得。大師，呢個印鑑係代表咩意思㗎？喺我哋廣州廚藝界裏面，呢個印鑑嘅意思係絕對服從。不過邀請爸爸就話啫，點解連我都會有份參加嘅？我覺得有啲古怪啊，仲用到戰書添。阿星啊，不如你同埋我哋一齊去啊，好唔好啊？不過阿星啊，你都一齊去啦。係好嘢啊！星哥有得去，即係我都有份去啦。你留低鋪頭好嘢幫手做嘢。哎呀，我唔制啊，我都要去啊！有乜理由淨係抌咗我喺度喎？咁難得有機會食到好嘢，我都好想食啊。好心理啦，你估你仲細咩喺度扭計？美麗啊，乜呢度咁陰森恐怖嘅？係啊，就算係日頭呢度都好陰森噶，平時根本就冇人行嚟呢度嘅。晚宴嘅主人係邊個咧？點解要請我哋嚟嘅咧？到咗啦！呢間就係啦。點解好似一間鬼屋咁嘅？裏面仲會唔會有人呢？爸爸，不如都係翻轉頭啦，唔好去啦。我等咗你哋好耐啦，請入嚟啦。廣州廚藝界嘅知名人士，佢哋都係被邀請嘅嘉賓。今次晚宴嘅主人究竟係邊個呢？真係越嚟越古怪。代表廣州廚藝界咁多知名人士，好歡迎你嚟我哋呢度啊！我話主人今日會精心炮製幾道嘅佳肴，請各位千祈唔好客氣，慢慢品嘗啦。睇嚟主人家嘅性情都幾古怪嘅喎。味道非常之好。雖然唔知道邊個煮嘅，但係手勢都唔錯啊。而家到咗今次晚宴嘅主菜啦，主菜係咩嚟呢？係啊，今晚嘅晚宴主菜就蠔油炒鴿肉啦。鴿肉？蠔油炒鴿肉？咁等我試下先。哇，好好味啊！簡直係一流水準，好好味啊！難得食到咁好味嘅嘢啊！鴿肉唔單止用蠔油炒過，仲落咗好多特別嘅香料添。真係喎，鴿肉嗰陣野生腥味竟然完全冇晒，辣辣地咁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呢種味係唔好食啊！各位，大家千祈唔好食呢味餸啊！點解啊？咁好味嘅炒鴿肉啊，唔係成日都有得食噶。呢啲唔係鴿肉嚟嘅。喂，細路，你講乜嘢啊？乳臭未乾，你識幾多廚藝啊？整一蠢材，阿星講都冇錯啊！美麗，你點啊？美麗，成身麻痹晒啊！
美麗，你支持住啊！美麗，美麗，美麗啊！美麗啊！嗰啲係有劇毒嘅紅蛙肉啊！冇錯，紅蛙肉嘅肉質同鴿肉好相似，廚師為咗掩人耳目，特登落重香料。點解咁做啊？究竟為咗乜嘢要咁樣做啊？咁嘅係咩地方？你係邊個？蒙面人就係你啊！你就係嗰個廚師。趙友，好耐冇見喎。咩話？你究竟係咩人啊？你連我係邊個都唔記得咩？呢一把聲係，唔通你乜你仲未死？佢係邊位啊？你發信叫我哋嚟呢啲咁嘅地方，仲整有毒嘅紅蛙肉做主菜俾我哋食，究竟有咩居心？為咗報仇，趙友，我需要留翻條命唔死啊！就係等今日向你報仇。向有叔報仇，佢哋究竟有咩恩怨？同我比試啦！你冇得拒絕㗎，趙友。你個女同其他人中嘅係極厲害嘅劇毒，血中嘅血流完之前冇解藥嘅話，佢條命就凍過水。趙友，你想得到解藥，唯一辦法就係贏到我。你實在太卑鄙啦！鐵石心腸嘅趙友都會擔心自己個女，今次嘅比賽你唔會推啦。有叔啊，你會點做啊？你放心啊，你同我照顧美麗。你想點樣比試法啊？仲唔使問嘅，同上次一樣，都係三盤兩勝制。三盤兩勝制，同上次一樣。三盤兩勝，你用龍蝦嚟做決勝負。你都知道第一個回合係比試刀法噶啦，用刀劏呢隻龍蝦，規矩同上次一樣。咁嘅咩話？要蒙住雙眼啊！蒙住雙眼喺黑暗世界裏邊，將龍蝦刺身上碟。犀利啊！比試一定會好激烈。不過照計有叔冇可能輸，係人都知有叔嘅刀法係廣州之冠嘅啦。點解？點解你要做埋啲咁無謂嘅嘢？問我點解？話你知，無論比試幾多次，你都贏唔到我。無謂講廢話。
趙友，你仲係好似以前一樣自以為是，從來唔放我在眼內。不過我同你講，我已經唔係以前咁樣。我提醒你，呢個女條命喺我手上，救唔救到佢睇你啦。你收聲，開始把啦！簡直令我作嘔。你嗰把聲，每次聽到啊，都會激發起我嘅仇恨。趙友，今次嘅比試你贏唔到我嘅。係咩？唔即管睇下點啊！開始啦！佢哋要喺漆黑嘅環境比試都快。明快而流暢嘅刀法，快疾無比，而且少少偏差都冇。任何環境下都發揮出最高水準啊！真係不愧係有叔啊！有叔。你點樣啊？有叔啊！有叔，你做乜嘢啊？你點樣啊？吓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啊，係蠍子。點啊，趙友，自動放棄啊？你以前嗰種近乎絕情嘅鬥志去咗邊度啊？同舊時唔同晒嘅，你自己睇下。我已經搞掂啦噃！今次嘅比試，趙友係你自己放棄，所以勝利屬於我嘅。咁叫勝利咩？你用埋啲咁卑鄙嘅手段去贏人，算係英雄咩？卑鄙？冇錯，你有晒計謀，預先將隻毒蠍子收埋喺龍坑裏面。細路，我咁算卑鄙咩？冇錯，直情卑鄙無恥。我坦白話俾你聽，呢個叫趙友嘅人，以前同我比試嗰陣就係用咁嘅手段。啊！到而家我仍然記得好清楚。趙友，你咁算係大丈夫咩？唔會嘅，有叔唔會咁做。我已經報咗仇，一切已經完結。咁多年嚟我受嘅屈辱，你慢慢試下啦。我唔理佢哋之間有咩仇恨，用比試嚟做借口陷害有叔，仲害埋美麗，太過分啦！喂，咪行住！你打算放棄咩？你講咩話？三盤兩勝嘅話，比試應該仲有2個回合噶喎。咩話？剩低嘅比試就由徒弟代師傅出賽。你聽下，特級廚師劉茂勝正式向你挑戰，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不知好歹。
かさ感じるよ。それだけで僕の心ほどけていくようで、誰にも止められないこの気持ちはだんだんとスピード上げて、君への扉を叩くよ、見せましょう心意気を、イエーイ。許せない。過去に何があったか知らないけど、人の命を何だと思ってるんだ。逃げるのか。僕と勝負だ。次回中華一番、引き継がれたスピリッツ、異人間の決戦。絶対面白いぜ。